Hello，大家好，我就係張妹豬啦。咁咧，我呢排咧就買咗本新嘅書嘅。咁咧，我嗰本新嘅書名咧，佢就係好好笑嘅，我就覺得呢本書係啦。咁佢咧就係呢一本啦，就係薑餅人王國財理學校。咁呢個咧就係第一集嚟嘅。咁咧我就覺得咧，第一集咧都幾搞笑嘅，係啦，我都好想同大家分享下。咁我呢本咧係喺邊度嚟嘅咧？呢本咧就係喺香港公共圖書館嚟嘅呢本。咁咧佢咧就有呢個，就係富餅乾與窮餅乾嘅，即係佢嘅主要講就係富餅乾啦，同埋窮嘅餅乾咯。咁咧佢就呢個就好明顯就係富餅乾啦，呢個就係窮餅乾。嗰兩個好唔型嘅，呢個就乾淨啲，呢個就冇咁乾淨。呢個就有錢少少戴金鏈，呢個就冇戴金鏈，仲要污糟嘅鞋。咁呢個就乾淨嘅鞋咁樣。咁咧佢都有好多個角色嘅，就俾大家睇下。咁咧呢本書咧，即係我都睇咗好多㗎啦嘛，佢就有咁多角色。有一個咧就係呢個勇敢餅乾，仲有一個暴發戶餅乾、百雀巢餅乾同呢個嘅勇敢餅乾的新朋友啊。咁咧，我而家咧都睇咗好多㗎喎，即係佢係咁樣咯。呢個就係餅乾村嘅富豪，係啦。咁咧佢呢度咧都有個目錄嘅，係啦。第一集就係講餅乾村嘅富豪啦，第二集就係從富豪變呢個叫黑城，需要與你想大對決，開始賺錢，走吧，往前，王國財理學校。咁咧呢本真係覺得好好睇，好搞笑啦入邊啲嘢。即係咧，嗱我俾大家睇下，佢入邊係圖畫化嘅，即係就唔好似小説咁樣。呢本咧就啱我啲嘅，但仲有好多呢啲圖畫啊咁樣咯。即係我覺得呢都幾搞笑。咁咧，我就咧本來咧淨係睇到第12頁嘅啫，本來。但係咧，我後尾咧又睇多咗啦。就去到睇到第23頁，咁咧我就特登揾個書籤咁樣，書籤仔咁樣攞嚟間住我自己睇到去邊咁樣咯。咁我覺得呢本真係好搞笑，咁我今日咧就係嚟記錄咧我睇書嘅時間嘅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就開始睇書。咁咧我就睇書咧，通常咧都會喺張床度咁樣睇，因為覺得咁樣咧有啲〜即係喺張床度睇舒服少少咁樣咯，係啊。但係咧，有啲人咧應該會問：你喺床上面會唔會睇下就瞓着咧？咁我又唔會嘅，咁即係我係啲比較圖畫啲嘅人嚟嘅，係啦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正式開始睇圖書時間。咁咧，我而家就正式開始睇書啦。咁咧，我就咧睇書咧就好安靜嘅，非常之安靜嘅。咁咧，我而家就開始睇書啦。因為呢個咧就係一個職業爬梯子。係啊，職業爬梯子嘅遊戲啦。咁咧，佢有呢個嘅司機啦，跟住有清潔人員啦，有農夫啦，有商店員工啦，有廚師啦，有警察嘅。咁我而家就正式開始睇圖書。
咁咧，我咧仲有幾本圖書嘅，我再攞俾大家睇下。有啲咧就係借，有啲就係買啦。我哋睇下啦。我屋企咧就好亂，周圍都好亂咯。我而家就帶大家去攞啦。嗱，大家咧就喺度企度，你哋就喺度等我一陣。咁咧，大家咧等我一陣仔嘅啫，我就好快就翻嚟啊！我咧而家就要做個1 minute 咁咧我都可以帶埋大家嘅係啦。但係咧就少少難處係啦。成功攞到！我而家俾大家睇下，我仲有咩書？有好多啊，跟住就比較多少少。第一本呢啲嘅話係圖書館借嘅，咁呢啲咧就係小説嚟嘅，即係而家俾你睇嗰啲全部都係小説。我就係借咗一本呢啲漫畫圖書，因為我唔好睇漫畫圖書，但係我見佢個名咁打上薑餅人，咁我睇下啦喺嗰度。之後就係借咗一本呢個
呢個叫類似嗰啲漫畫嗰啲四格漫畫，咁我就真係先睇住呢啲先咯。而家就攞俾大家睇，仲有呢個就叫黑曼拉空間。咁咧入邊咧就係睇呢啲嘅，咁樣。係咁呢本咧就好好睇嘅，就係講呢啲嘅。咁呢個咧我就冇標示到睇到第幾，我都有啲唔記得咗，就重新睇過咗，我唔睇好少啫。咁咧後尾有啲就係未開過嘅買咗翻嚟，即係有兩本咧就係最近買嘅，就係第一本就係呢個別生氣，咁就即係咁樣海風。呢本我喺邊度買嘅咧？呢本咧我係喺清遠嘅一個圖書店咧嘅嗰度買嘅呢本。呢本就係叫別生氣，叫別生氣。咁其實咧唔使開嚟睇嘅都見到佢個樣係超搞笑咯，要索入去要放大下。咁呢個就有180個管理情緒嘅簡單方法，係咯，咁我都覺得應該幾搞笑。咁又買翻嚟睇下，呢本咧都唔貴嘅，係啦，咁就係39.8嘅。咁咧呢本就都好平。咁咧就記得兩本咧買，即係兩個合埋就未夠100蚊嘅。咁第二本咧就係呢個，都係喺清遠嘅一個商店嘅書店買嘅。咁呢一本咧就叫《早安怪物》，係啦，咁個樣都應該咁樣嘅。咁咧喺度就寫住作者力推啊，係啊，作者力推。呢個睇呢本幾錢？呢個就59.8。咁咧，其實咧兩個咧加埋咧，只係100蚊，係啦，真係100蚊。啱啱好100蚊，好似係咯，唔記得咗。即係我就知係勁抵咯。喺大陸你香港呢兩本起碼都要300幾400幾嘅。咁咧第二本咧，呢本咧就係喺一個大陸。一個淘寶嘅度買嘅，呢本就叫零極限啊！零極限呢本咧又係未開嘅，呢本唔係喺清遠買，呢本喺淘寶買嘅。咁我見到佢就係呢度就寫住我愛你對不起咁樣咯，係啊，請原諒謝謝你呢啲咯，呢幾句話咁樣咯。咁咧呢個咧嘅作家咧就叫愛德芬啊，愛德芬。咁呢個書嘅黑暗咧嘅作者就叫呢個啲福咩咁。咁咧呢3本咧，呢本買得最耐咧，其實係呢一本，買咗都幾耐。但係呢兩本咧就係新買嘅。咁一啲未開嘅書咧，我就會先將佢哋咧擺埋一齊咁樣咯，跟住就有個呢啲，咁就放喺呢度。我唔知，跟住呢本咧又係借嘅咯，會睇到呢度啲。有呢7隻字，香港公共圖書館。香港書館要寫住香港公共圖書館。
呢我就先擺翻先，嗰啲係擺喺咁我呢部機咧又擺翻喺頭先嘅位置啦，係啦。我想你攞粒白色嗰粒俾我食。攞花未啊？未啊。喺嗰度入邊第二格櫃度，今朝食嗰個。咁咧呢條片咧可能會晏少，即係會起碼都會遲啲先出咯呢條片。咁咧我而家咧就做下嘢先啦，因為我而家就要出片啦，係啊，我仲未出完片啊。攞出嚟嘅工具包，咁咧我有時咧就喺房寫咯，有時咧就出去朋友屋企寫嘅，即係每次都唔一樣。有時就去咪時間，即係有時就去等咪，有時就去。有時咧就去 The Lake 嗰度咧剪嘅，咁咧今日咧就唔去啦。今日就喺屋企寫，係啊。咁而家正在剪片，咁咧大家就望住我剪啦。有時咧就會喺房度將個電腦擺喺隻腳度寫啦，有時就喺間房度寫咯。但係最多嘅時間應該係喺房度寫，係啊。咁而家就正式開始寫啦，即係應該係話正式開始剪片。我部嘢咧都買咗，呢部咧就係新買嘅，因為咧未買嗰隻牌子嘅，咁就又買下咯。即係其實都好少嘅，係啊，通常都係出去剪，或者喺屋企入邊剪咯。咁我而家咧就去返我嘅工作房。